Hello。搞掂，適合風力發，咦，OK，very good。因為我好耐都冇去任何嚟玩啦，所以咧我咧就比較我哋正式我哋嘅第三季先第三季嘅星球基地啦。我哋第一季呢個都幾抄下嘅，所以我哋就嗯一開始起個大啲嘅太陽能板就放喺呢度啦，然之後咧就放嗰個氧氣艙啦，就一開始細啲嘅氧氣艙，唔使太大嘅氧氣艙。然之後就門口咧就比較近山啦，個門口近山會比較好啲嘅門口，所以跟住咧就水機有水之後就基本嘅電池啦，電池最好都係中型電池啦，唔好起大型啦。跟住就一開始門口就係一個食堂啦，就中型食堂啦，然之後先至開始起我哋巨型嘅農田啦。巨型農田嘅話都係喺側邊啦，咁樣四處發達會好啲。跟住我哋就開始起我哋嘅風力發電。風力發電咧最好都係巨大化啦。風力發電好有用，風力發電。然之後起個水塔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電源區，嗰邊就係我哋住宅區，咁樣會好啲。一開始起個 condo Asia，然之後就直接就喺一個回收，然之後就直接起個加工廠，加工廠一定要大嘅加工廠啦。加工廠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就要瞓覺，你哋個 go to sleep 啊，需要個 boom boom，然之後變優先。加工廠啦，嗰啲嘢都有啦，電力水都夠嘅，係咯，夠噶啦。我哋嘅鐵都可以夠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繼續起我哋嘅嘢啦。實驗室，一早太早起啦，我都係4個鐵嘅太陽能板合體，然之後就喺我哋裏邊嗰啲嘢啦。OK。首先一開始我哋起張床啦，就因為佢哋需要水喎，水嘅話就起2個啦。跟住食物機越多越好啦，所以最好都係咁越多越好。之後餐台就咁多，就呢個咁啊。最好就一開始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張床都夠噶啦，費事佢哋學死。跟住咧就最好咧就種唔同嘅嘢。一開始咧就唔好放太多，最少放一啲嘢同埋一啲藥草，咁樣就夠啦啊！之後加工廠，鐵嘅話生產越多越好啦。跟住3個塑膠，幾個鐵
OK，我哋睇下有乜嘢可以交易。暫時一開始我哋都解決㗎啦。點解明明有床？哎呦，明明有床，瞓都唔瞓，去到。哎呦，回收一嚿鐵起，回收一個鐵起呢個，加速先。回收一個鐵起呢一個，呢一個，得 good。塑膠廠，收。OK， 要走呢度睇生產啦。加次下電力同埋水都係啱啱好足夠嘅水嗰啲嘢，啱啱好，慢慢上升。咁咧就瘋狂就生產鐵啦，就可以整呢啲鐵啦，就加快生產嘅鐵嘅。然之後唔記得起嗰啲草啊嗰啲嘢。一定會起草嘅喎，佢哋又唔乜嘢，係啊，佢哋唔開心導致到生產效益會增減。唔記得起嗰啲咩花花草草。我哋要一個塑膠，咁我會好啲，減少喎。增加個乜嘢 ？OK， 電力嘅話就冇乜太過需要。都係我哋鐵啊嗰啲都係生產比較咩？不過點解佢哋都瘋狂掘鐵？佢哋喜歡掘鐵礦，what the fuck？ OK， 跟住另一個就係起個塑膠牆。塑膠呢就咁啱，你就有啲塑膠就去提升嗰啲塑膠，自滿自足已經有啦。所以而家係人嘅問題啊，暫時都係極差啊。因為有啲鐵礦就係增加個鐵生產率，因為咁快有，唉，慘啊慘啊慘！快啲生產啦！我哋咁樣就冇鐵礦用噶。OK， 夠啦。然之後生產埋呢兩嚿鐵就得㗎啦。搞掂咁樣先，兩個塑膠。食物嗰暫時都 OK 嘅。呢出邊嗰啲有可能會壞啦，所以快啲起嗰個醫療室先。咁我驚啊呢啲人嚇呢啲落礦，我哋資源都係佢哋，所以希望快啲啊！
喂，生產啦！喂，斷骨都可以整㗎，企喺度㗎嘛。哦，哇！nice nice nice good good good。喂，搞掂。啊，有移民啦！生物學家 nice，一個生物學家。學將完成。起一個呢個同呢個搞掂。呢兩個都係塑膠，所以得啦。哦，頭啊，有醫療啦。我哋基地最少一個護士係啊。OK，可以繼續發展啦。Start Asia。實驗室起咗啦。我驚唔夠鐵礦上。有呢個就運動室，運動室搞掂之後就元氣室。之後呢就可以咁樣搞掂。我哋主要發展區就搞掂啦，跟住好得翻幾個問題咧，就係零件嘅話咧就加工廠嘅呢啲。所以呢個同呢個要 level up，呢個都要 level up，呢個都要 level up。跟住咧，後期嘅風力啦，風力。我記得有嗰個安全，安全喺邊啊？哦，我記得一開始冇。我哋一開始冇安全系統噶。係啊，一開始有冇安全系統噶，所以唔好意思啊。嗰啲出邊嗰啲嘢好快會壞嘅。風力發電有多一個啊。唔使講，一定係電池噶啦，最大型嘅電池搞掂完成。呢個仲未骨殼。
咁啊，生產力唔夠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嚿鐵夠啦，塑膠3唔夠塑膠。我哋一定要生產大量澱粉，一定要濫用呢個嘅提升生產力先得嘅。一開始一定要非常濫用。喂，冇叫你起呢個先㗎。可以算啦，唔理啦。做8個零件 ，OK 嘅，OK 嘅。好失哦，71%。OK OK OK。我全部通通去個殼。電力夠唔夠差？細粒揸中粒就可以支撐1、2、3、4、5個電，5個啊。不過最主要我嘅玩法都係缺資源㗎啦，所以其實我哋呢個玩法其實後期好快嗰啲資源會翻嚟嘅，所以唔使太驚啦。食物都係足夠嘅，成30個食物。我睇下成堆飲，OK 咁啊嗰啲。只要風力發電夠勁嘅話，呢度就會拉到噶啦，係拉到。拉到啲咯，扣得慢啲咯，係啊。其實2嚿細電池已經足夠嘅，不過以我嘅發展速度想快嚟講嘅話，就靠我呢一招啦。你係咩啊？工程師 OK， 2個工程師已經好確保噶啦。2個工程師夠頂噶啦。之後落嚟瘋狂度鏟鐵鏟嗰啲乜嘢，冇辦法，一定要咁樣做。呢個仲未生產。有啦，倉庫有個好處嘅就係，OK 有人啦。佢哋係生物學家，100%。
呢啲醫療包同埋呢啲零件快啲搬入嚟呢度會最好噶啦。夠唔夠頂嘅話，以我估計係夠頂噶啦，夠頂啩？搬運機械又快啲啊！啲意大利面嗰啲嘢。最後就我哋工廠，呢個工場嚟，呢個工場睇下先，係咯，得兩個工廠啦嘛，係咯，啱啊，冇嘢，嚇死人，差一嚿鐵。OK，你係護士嚇。做100% 工人 engineer 氧氣嘅話係咯，起多兩個就已經減低個氧氣量啦，冇錯。我哋主要都係整呢個就算啦，係啊，一個呢個，因為零件開始都要修復機械人嗰啲都需要，所以呢個都要提升產量。呢個需要一嚿鐵，兩嚿鐵，兩嚿鐵，兩嚿鐵。OK， 兩個咩啊？兩個工啊？OK， 夠啦，6個。暫時一啲地方呢，就需要更多嘅淨化，瘋狂起淨化。太多。搞掂。之後落嚟啦，我哋就唔請人啦。16個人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0張床已經夠16個人瞓。一定要叫佢哋瘋狂攞生產鐵啊！冇辦法，夠啦。食物夠啊，鐵礦起落去33、32度6、33幾14、34、30、55都6啦12。零件得返一個，慘。喂，生產鐵嘅最後一個零件，Oh my god！呢個就嚟換啦，嗬？係啊，呢個就嚟換。
呢度搬七。